哎呀，又急，又想去廁所。頭先啱啱先去廁所，而家又想去，但又冇喎。個人作嘔作悶，人尖寒尖凍，唔知係咪作病咧？哎呀，唔係啦，都係睇下醫生好啲。鄭美蓮女士啊，檢查報告出咗嚟㗎啦。咁咧就發現你患上咗末期腎衰竭，需要接受治療啊。吓？末期？姑娘，咁我咪真係好快會死啊？唔使咁悲觀嘅，只要咧你能夠配合醫生嘅治療啦，就算係末期嘅話，其實一般嘅病人咧都可以生活過得好好㗎。咁係咪真係仲有得救啊？你放心啦，而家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治療方式咧，俾腎病嘅病人嘅。咁咧呢啲我哋就叫做咧腎臟替代治療啦。咁呢啲腎臟替代治療咧，一般嚟講都有洗血、洗肚、腎臟移植同埋咧舒緩治療嘅。醫生會因應住你唔同嘅情況咧，咁佢會安排你哋俾我哋腎科姑娘見面見啦。咁咧就會可以係有小班教學嘅方法，又或者單對單面見嘅方式。咁呢啲嘅小班面見嘅教學咧，其實就會包括腎臟替代治療係啲乜嘢嚟啦，又或者咧係包括咗飲食啦、藥物嘅治療啦，同埋咧有病人嘅分享嘅，亦都會有病人資源中心咧提供一啲社區嘅援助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係到時病情咧比較嚴重又需要洗腎嘅話咧，我哋可以面見嘅時候都會有詳細嘅講解嘅。睇翻你個情況啦，因為而家係腹膜透析為先咧，就係醫院管理局嘅方針啦，所以咧你就需要進行呢個腹膜透析嘅導管插入手術啦。咁呢個手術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安排你翻病房嗰度咧就進行洗腎噶啦。一個星期咧就翻嚟2次，咁直至到情況穩定咧，咁我哋就會咧安排一個訓練俾你。咁而訓練之後，我哋就會有個評估，評估完成之後，你就可以翻屋企自行進行洗肚噶啦。自己洗啊？唔識嘅喎。你放心啦。咁咧，因為呢一個嘅訓練咧，其實咧就會包括晒所有咧洗肚要知道嘅知識啦，包括點樣去即係洗肚啦，點樣去到傷口護理啊、食藥啊同埋飲食嘅。咁如果你訓練完成咗之後，而姑娘又評估咗你係可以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翻屋企自行進行洗肚噶啦。咁我哋都會俾一條熱線你咧，到時有問題嘅時候咧，就打電話翻嚟問我哋啲姑娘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放心啦。好啦，咁我試下啦。美蓮，做咩坐喺度發吽哣啊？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啱啱見完姑娘啊，個姑娘話我有末期腎衰竭啦。唉，我諗我都係唔掂噶啦。嗱，唔使諗得咁灰，配合適當嘅治療，我相信你嘅病情一定會有改善嘅。又話要做手術，又話要定期洗肚。唉，你話啲日子點過啊？好困身啊。不如咁，我帶你去病人資源中心，睇下有冇啲合適你嘅資源，幫下你手咯。都好啊。我揾咗幾份啱你嘅單張啊，你可以拎去睇下。佢哋都有咧提供一啲藥物嘅支援啊，同埋臨床服務，可以幫你減輕你嘅經濟負擔㗎。唔該晒喎。其實社區入面有好多資源幫到腎病病友嘅，日後有需要可以揾佢哋幫手。辦法總比困難多啊嘛，唔使擔心喎。聽你咁講，我都放心啲。係啊，另外咧有個病友組織叫做腎之友啊，嗰度啲病友咧都係患有腎病嘅會員嚟嘅，大家可以互相交流下心得同埋經驗啊嘛。佢哋下個禮拜好似有定期活動喎，你有冇興趣都一齊參加？都好啊。陳 Sir，喂，何主席，你喺度啱啦，介紹個朋友你識先，美蓮，腎之友嘅主席何主席。美蓮你好。你好啊，主席。何主席啊，你哋腎之友下星期係咪有個門球活動啊？係啊。可唔可以帶埋阿美蓮去參加咧，識下朋友？梗係可以啦，做多啲運動好啊。唔該晒喎。唔使。咁你幫我照顧佢咯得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打門球啦，俾學下呢啲。係，富咸你好啊。你好，介紹個新朋友俾你識，呢個阿 May，
呢個顧客，你好，美姐。你好，顧客。你冇睇佢咁精神啊！佢洗肚洗咗好耐㗎啦。你有咩唔識，同佢分享下，取下經。啊，好精神啊！你個樣。做多啲運動咯。哦我哋今日咧喺呢度玩係打門球，醫生咧都提議我哋啲洗肚病人咧就可以玩呢個運動嘅。乜洗肚都可以打嘅咩？呢可啲？以㗎，哦，不如試下，我哋一齊玩啦。試下咯。係啊，好啊，過去一齊玩試下啦。喂，唞完一陣間去食飯啊！好啊，阿美姐，其實你知唔知咧？我哋洗肚病人咧食嘢都係一個學問嚟㗎。唔知喎，不過我哋要戒口㗎。梗係要啦，遲啲復診咧，姑娘就會慢慢同你傾㗎啦。哦，咁啊，真係要同你哋吹下經先得啦。係啊，美姐，其實咧你嘅心情我都明白嘅，你唔使驚嘅，洗肚咧其實都唔難嘅，你學識咗之後咧都係容易嘅。因為幾年前咧我自己洗肚嗰陣時咧，我都係咁樣嘅，擔心嗰樣，擔心呢樣，擔心自己嘅日常生活。嗱，我而家見到你咧，好有活力喎，好精神喎個樣。開心啲。好似我而家咁樣咧，買餸啊、煮飯啊，甚至做運動啊、去旅行啊，我都可以㗎。哇，唔係啩？去旅行都得。係。梗係得啦，嚇？長期病控制得好，活出精彩人生。我哋得，你都得，加油啦！嘿，多謝你哋鼓勵啊嚇！我而家咧有啲希望啦，充滿希望，多謝晒。美蓮啊，係完成咗訓練咯喎，係啊，個病情都控制得好好。係啊，全靠啲醫生同埋護士，仲有病人資源中心啊！你哋真係幫咗我好多啊！咁你下個星期咧唔使翻嚟我哋度洗肚啦，咁你可以自己喺屋企洗噶咯喎。係啊，咁咧你唔使兩邊走啦，真係好多謝晒你哋啊，姑娘。冇客氣，最緊要記得定期翻嚟覆診。知道。Hello，陳 Sir。 Hello，美玲，啊，見你面色幾好喎，係咪有好消息同我分享先？冇啊，啱啱見完醫生，個醫生話我個病啊，出得好好啊，咁我好喎，全靠你哋咯，同埋甚至有啲朋友幫手。唔好咁講，都要靠你自己幫自己嘅。啊，係喎，你有冇興趣都加入神之友，成為佢哋嘅義工，將你啲經驗分享俾其他同路人，幫下其他人都好啊。都好喎，我自己係過來人，我都想幫翻同我有相同遭遇嘅朋友。嗱，咁以後就靠晒你㗎啦，加油！嗯。